怡寶白 coffee，怡寶爹打力。我點解你拉唔拉長啲咧？我唔係印度人啊，我話人哋話印度人長啲咯。呢一杯咧就係真正嘅怡寶白咖啡。哦，白就白一邊黑嘅，黑白唔分喎你。你有見過咖啡係白到好似爹打力咁樣嘅咩？佢唔係黑色嘅話就算白㗎啦。哦，唔係黑就係白啦。OK，到我呢個啦，呢個浸波。哇！你拉得好高喎。係啊，我係係印度人、馬拉人，乜嘢人都係我朋友。啊，識講嘢。我想問你呢個係咪真㗎？真㗎，真㗎山嚟㗎呢個，呢個就係山腳下啦，我哋度嚟嘅。哇！咁有成幾百萬年嘅歷史咯喎。係啊，係咪好有 feel？你試下飲一啖睇下咩感覺？喺山下飲茶咯，飲咖啡咯，就咁簡單咩感覺咧？